復以吉日良時，天地開張，沿岸焚香，香煙燒起，將樓下徐鬼魂帶上嚟。拜請大師做弟子，將樓下徐鬼魂帶上嚟。喂。我哋公司咧咩都冇嘅喎，有薪假期冇，勞工保險冇，醫療服務冇，職員宿舍冇，年尾商量冇，連廁所嘅廁紙都冇噶，總之係咩都冇咯。死老細，我發要！你講鬼佬粗口忽我，一個月保工都冇埋。而家啲打工仔呢，做嘢就阿支阿做，人工呢就要多多啊！唉，真係講起上嚟啊，一個二個都乞人憎嘅。我阿媽係你外母，等陣請你個傻瓜食元寶，搞掂。點都唔搬噶啦！你夠膽就放火燒到我哋呢度啊！一個二個都係冇文化嘅，我費事同你哋傾。Excuse me，行開。哦，喂，呢個嘢，呢個啊係猛人嚟㗎。係咩？唉，佢咩 call 你啊？哦，佢啊，佢好巴閉㗎。咧，佢咪就係蛇湯貓屎兼執佛德啦。對面老虎銀行咪佢創辦㗎啦。我就就是你啦！喂，買啦！冇事啊！劉家良師傅，久仰。嘿，唔係劉家良，係劉家蓮師傅啊！我啲武功同劉家良比呢，就冧笨賴。香港政府納稅人劉家蓮有請大 boss， 有助弟子，請蛇湯貓屎上弟子童身。你個死傻佬度搞震撼打醉棍係嘛？你知唔知我係乜水啊？你有冇睇少林寺啊？打醉棍嗰個係我個徒生。Lily 啊，我喺 Land Crawford 買咗個手鐲俾你啫。哇，好靚啊！我仲買咗樣嘢送俾你媽咪喎。哇！真金啊！富格林金幣啊！觀眾拜拜師傅，帶上老君精靈，話留下真鬼魂地送去呀！